Kings 咁今日咧又花多啲時間咧，大致看清楚未來呢個走勢啦。咁咧講之前咧，首先咧，今次咧就講呢個半導體嘅 ETF SOXX 先。咁咧，因為呢個指數咧，嘅 ETF 啊，其實係似 Bitcoin 個走勢係非常之似嘅。咁因為咧，我用咗新買咗部電腦啦，咁就用嚟睇咧，比較可以大嘅 screen 睇到清晰嘅圖。咁呢架咧就拍片咧，因為就用相對細啲嘅 screen 啦，咁大家未必睇咁清晰嘅。咁但係我盡量開始講咗先啦。咁咧首先就講 Bitcoin 先。咁 Bitcoin 咧而家我哋睇4小時圖，去2021年嘅4月14號。咁呢一日咧就係當時咧 Bitcoin 四浪嘅頂嚟嘅。跟住咧其實做咗 ABC 嘅。咁一對比翻咧 SOXX 咧，其實都到到 ABC 嘅。跟住咧其實做咗個底嘅。咁呢個做咗底啦，你見到。咁依家咧呢個其實就係簡單啲理解就係 ABC。咁呢個 ABC 嘅特徵係咩咧？佢就係咧係跌穿咗呢個趨勢線啦，同埋之前有講過咧，其實咧佢係做咗個 ending diagonal 喺度嘅。咁之後咧，呢個咧就係當時咧嘅四浪嘅回調嚟嘅。咁回調咧回咗譬如1、2、3、4、5啦。咁而家只係第一波嘅。咁呢度咧，但係而家我哋搏咧就係搏究竟呢波反彈幾多啦，係啦。咁所以點解咧？我今朝咧就講咗話，其實係見到佢有底背離啦，唔同 time frame 都有嘅。咁咧，所以咧即刻咧就平個倉啦。更加上咧，佢呢度咧其實咧係突破趨勢線，咁就證明佢新一輪嘅升浪咧，其實反彈浪嘅會開始嘅。咁你見到咧，其實我哋睇翻2小時圖先啦。咁因為 Bitcoin 咧2021年咧最多咧睇翻呢個2小時圖啫。咁我哋睇翻2小時圖，睇翻呢個當時嘅 Bitcoin。咁我哋主要比較咧比較嘅 MACD，咁其實係極之類似嘅。咁你見到呢度啦，其實咧做咗個底背離啦。咁然後咧，其實咧做完底背離之後咧，佢咧就開始有個反彈。咁但係留意翻上一次嘅底背離咧，就係咧 C 點嘅呢兩個位啦，係啦。咁而家咧就係都係嘅，都係 C 點嘅，係啦。咁 A 上次咧就直情咧係講多次啦，所以上次咧 A 同 C 點咧都有底背離，今次咧 A 同 C 係未有嘅。咁但係同時間咧 C 點咧呢兩點咧都有底背離嘅，係啦。咁呢度咧，因為其實個分別就係佢哋嗰個走勢啊，同埋個時間個 time frame 係唔同，即係意思佢哋個速度頻率都唔同啦。咁依家睇咧就係睇究竟，首先第一點咧就係會唔會跌穿 C 啦，係啦。咁如果唔跌穿 C 嘅話咧嘅條件咧就係要形成呢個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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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w。咁而家目前咧就觀察佢咧幾時會做個 high low 出嚟。咁 high low 其實可以用細嘅 time frame，譬如15分鐘、30分鐘睇啦。咁你見依家咧其實咧佢走勢咧就係 MACD 有回落，但係其實佢回咧就回得好有限嘅。咁只要佢咧跌唔穿 C 點咧，咁其實都係暫時咧係反彈趨勢。咁對上一次 Bitcoin 咧反彈幾多咧？我哋睇睇呢度，佢係反彈到去呢個超過50%啦，跟住去到0.382再之上嘅係啦。咁呢個位咧，睇睇呢個先，大概係0.334啊 set 咗個位係啦。咁即係留意翻呢張圖咧，我調轉畫嘅，因為黃金比例咧，如果係喺跌浪咧之中咧，其實咧係可以反彈，可以喺頂啦係0，底係1咁樣畫。跟住你見到咧個目標係向下咁樣嘅，係啦。咁你見到佢咧，其實反彈完之後咧，就開始咧出現翻個頂背離啦，係啦。呢兩個位頂背離。咁呢度頂背離之後咧，先開始咧，咁咧我哋就同時間如果睇當時嘅情況啦，咁咧就會畫一個趨勢線喺度。佢一旦截穿趨勢線之後咧，就開始入得住嘅。跟住咧，或者咧係安全啲，有啲人咧就係等反彈翻去呢個支持位變阻力位，啱好掂到，跟住咧就可以 short 嘅，係啦。咁目前嘅做法咧就係首先觀察佢啦，講咗啦會唔會跌穿 C 點啊？如果唔會跌穿 C 點嘅話咧，就睇佢反彈啦。咁所以咧，暫時咧啲 short 嘅倉咧都逐步平啦，係啦。咁其實今朝已經平咗絕大部分啦。咁剩翻 AMD 又相對弱啦，所以咧其實暫時都唔係好多嘅。咁因為 AMD 之前都相對早比較係大概550開始先 short 嘅，咁所以都有賺少少啦，係啦。咁 SOXX 即係佢嘅 short 就係3倍就係 SOXS，咁就其實已經平咗倉噶，係啦。咁呢個係平咗倉噶。咁之後咧，我哋就再睇睇咧，其他嘅，咁包括 MU 啦，MU 咧都係嘅，其實行咗個 ABC 啦。咁咧依家就睇佢咧，又係咧會唔會跌穿呢個875啦？呢個位咧大概。咁你見到咧，其實同之前咧多次接觸嘅支持位咧，就係一個重要嘅 key level。咁呢個位咧，其實佢已經到咗咧，所以咧短期內咧而家睇反彈嘅，係啦。咁一睇反彈嘅話咧，就睇佢都係用黃金比例啦，睇佢反彈幾多。咁重點咧就係唔好跌穿多次呢個位。如果跌穿呢個位咧，就會變咗類似 RKLB 嗰種走勢，即係會呢個就係 fake 嘅 breakout，跟住再落翻去都有機會嘅。咁如果佢唔跌穿嘅話，做咗個而家目前係等緊個 high high 啦，跟住做 high low 啦，跟住再上咧，
咁咧目標咧就去到1072至114之間嘅，係啦。咁咧跟住咧我就會再減翻倉噶。咁仲有一點咧，就係睇翻 Bitcoin 當時咧個日子咧都係非常相似嘅嗰個跌勢日子。咁要行咗11日啦，跟住睇一睇，暫時咧都行咗15日嘅。咁要留意翻咧當時嘅 Bitcoin 咧，因為咧佢係20小時嘅7日嘅，咁所以你睇佢真正嘅計巴嘅日子咧係163支巴嘅2小時度。咁如果我哋睇 SOXX 咧，睇翻咧128支巴，係啦。咁即係你計交易日嚟講咧，你減翻禮拜六，咁禮拜日有交易啦，所以咧兩個日子係好接近嘅，非常接近。咁同時間咧佢個形態啦都好接近啦，係啦。咁呢個係留意翻呢個24小時嘅 session 嚟，咁呢個最新 TradingView 出嘅，同埋佢因為佢已經跌穿咗呢個長期嘅呢個支撐線，所以係比較危險嘅。咁而家睇咧都係睇反彈，咁啊有機會咧反彈咧都係去用翻黃金比例計嘅啫，係啦。咁咧去翻呢個先，咁 SNDK 啦，SNDK 咧都係啦，行咗 ABC 啦，跟住之後咧目前睇咧就係首先咧唔跌穿呢個1400呢個位啦，咁你見到呢個位咧其實都係一個 key level 嚟嘅，咁咧呢個位咧大概咧。我哋都睇到咧，就係之前咧價格長期觸碰嘅位。咁我如果你話淡啲咧，曾經睇落啲啊，咁其實佢成個 range 都係。咁所以咧，暫時睇咧，就佢有個支撐喺度啦。咁只要佢跌唔穿呢個10 key level 嘅 support 咧，我哋暫時咧就睇反彈。反彈嘅話咧，去翻咧0.5至0.382之間啦，即係大概1983至2035呢個水平。係啦。咁你話幅度係幾多咧？暫時呢個位現價去翻上去咧，大概有10% 啦，至到去18% 嘅，係啦。咁你話去到上次咁樣攞盡啲咧，去到20% 差唔多嘅，係啦。咁所以咧，短線做交易咧，只要咧做好個風險管理啦，即係其實我哋今次入咧就唔會滿倉噶啦，係啦。今次入咧就只要咧，你係見到佢有個 low 有個 high low 係啦。咁呢度其實係一個 high low 嚟嘅。咁即係今日咧其實係其中一個入市位啦。咁跟住 miss 咗咧唔緊要嘅，而家咧其實都可以入少少啦。咁只要咧佢跌唔穿呢個位咧，係啦，咁就 OK 嘅。咁所以，但係咧見到佢個指示幅度咧都幾高嘅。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辦法點樣做指示咧？就係咁你因為而家係我哋用15分鐘圖睇啦。咁因為呢度係 high low，咁呢度依個位，咁只要佢跌唔穿呢個 high low 啊，咁就可以做指示嘅，係啦。咁即係大概咧個指示位咧大概係7% 度㗎，係啦。咁暫時睇咧就可以入少少先啦。跟住如果佢跌穿咗咧先指示啦。但係如果佢跌唔穿咧，繼續 hold 嘅，係啦。咁跟住講其他有啲朋友講嘅，咁今日咧相對比較好嘅走勢咧就係 PNG 啦，咁已經突破咗啦。咁同埋你睇佢個平台都好靚嘅，係啦。咁佢暫時咧呢隻咧，如果有貨嘅話咧，繼續 hold 得嘅，係啦。咁應該佢點樣量度嗰個升幅咧？咁其實呢度因為佢差唔多一個平衡通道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度量翻上就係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去到90以上都有機會嘅，係啦。咁但係短期內咧呢啲咧佢咧你見到佢咧。呢度正常應該個 MACD 啦，15分鐘啦向下啦，但係咧佢向上咧，即係其實佢拉得好勁，係啦。咁呢隻就繼續，如果有仲有貨嘅就 keep 住先啦，係啦。咁跟住就 ANET 之前都有講過嘅，咁 ANET 都係相對強勢嘅，佢又係啦，其實跌唔穿嘅，係啦。佢跌唔穿嘅話咧，咁就已經繼續上緊啦。咁咧個量度個波幅咧都係啦，用最窄個位啦，呢度咁呢個 percentage 咧就相對唔係好多嘅啫，係啦。咁係就大概呢個位咯，量翻去大概190以上啦，就差唔多啦，係啦。咁但係都要小心啦，呢啲因為咧睇咧就睇30分鐘同埋1小時咧，因為佢有機會咧回一回先啦，回一回先再上啦。咁同埋今次咧就吸取之前嘅教訓咧，就係一旦有15分鐘、30分鐘，如果有頂背離咧，同埋個 MACD 處力弱嘅話咧，就要減噶啦，係啦。咁跟住咧有個朋友就會會員啦，就講到呢隻，咁呢隻都好強嘅，呢隻係一啲security 啦、cyber security 方面啦，同埋雲端嘅。咁咧佢咧又係咧每次咧可以睇下之前走勢先啦。每次咧佢回完之後咧做個雙底咧，其實咧就直接上嘅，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咧佢已經回完個 ABC 啦。咁跟住同埋加上佢咧有 MACD 4小時啦、2小時啦，佢都有做咗個底背離。咁你見到佢咧呢個底背離啦，跟住同埋價格做個雙底啦，所以呢個就反彈上去，係啦。咁而家咧同埋我哋甚至咧用埋咧我自己一個 indicator 先啦。好，咁呢個用 multi 係好，咁咧我哋用3分鐘睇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突破咗咧30分鐘嘅呢條連線啦，跟住咧你見到佢綠色 area，我哋放大少少先，出現咗呢個綠色嘅 area，咁呢個就係 EMA 嗰個前輪嘅 area 啦。咁暫時咧呢個咧就等佢做一做，睇下有冇機會做個 high low 啦，跟住咧就可以再入翻市嘅。
咁依家睇咧就暫時係升浪開始嚟嘅啫，咁暫時冇咁快完嘅，係啦。呢度睇15至3分鐘咧就係有機會係1、2啦，跟住依家3嚟嘅，係啦。咁3浪仲要係中段嚟嘅啫，係啦。咁呢隻 AKM 就可以留意下啦。跟住睇埋 IBM 呢幾日走勢都 OK 嘅，即係意思係佢大跌市咧佢冇跌到嘅。咁佢而家咧做緊咧就呢個咧就係圓底啦。咁佢而家做嗰個底咧就反而做緊病啦，依家做緊病啦，相對上次。咁依家咧暫時咧有貨照 hold 住先啦，冇咧就等佢做埋個病啦。睇佢突唔突破到31，突破31嘅話咧，32嘅話咧就可以繼續買嘅，係啦。因為佢長期趨勢咧都算 OK 嘅總體，係啦。咁留意翻啦，都係睇翻大市咧，未來都係大概1至2週啦。如果有反彈嘅話咧，就反彈咁上下咧，你見到 SOXX 咧都係上翻去咁上下咧，其實就可以就減翻啲貨，係啦。因為即使佢係5浪，即使5浪啦，咁我當呢個5浪開始咧，最好嘅走勢嘅話咧，其實佢都係有得咁上下嘅啫。即係意思係佢可能5浪係一上落上啦，跟住就完啦。所以咧，而家我哋當咧，而家係你就算當時都好啦。如果啲人睇假設睇5浪。咁 A、B、C，但係佢 C 升唔到，跟住跌翻落趨勢線落去咧，都係咧要走貨噶啦，係啦。所以暫時咧，如果假設今日會買貨啦，咁如果買貨嘅話咧，就睇之後咧就減翻啲貨啦，係啦。跟住 NET 啦，NET 咁強勢嘅，係啦。咁呢隻就已經做咗個病啦，係啦。咁而家暫時咧，就應該等佢咧走快，應該會突破。咁突破嘅話咧，就向上噶啦。咁因為 security 嗰方 cyber security 啊，或者係雲端啊，你見 Cloudflare 就比較多人用嘅，咁我自己都有用嘅，因為咁所以佢都相對上其實算強勢嘅。跟住 CLWD 咧個走勢咧，大家都問係咩咧？咁首先咧，其實喺呢個位咧就賣咗貨嘅，咁就暫時咧觀望咧，就係睇佢係咪呢個有啲人問係咪做杯柄啦？咁其實佢唔係 exactly 係圓底嚟嘅，因為佢呢度咧就升橫行升，咁呢度咧似係咧，只要咧跌唔穿178呢個位啦，咁仲係升落嘅，係啦。咁再極端啲咧，其實就係總之跌唔穿呢個 area 啦，呢個 key level 啦，呢個水平咧都仲係升落嘅。咁你見佢今日夾翻上啦，咁而家觀察緊咧就係睇佢會唔會開始升落。咁我哋用10分鐘睇咧，3分鐘啦。咁呢度咧，佢如果可以升穿翻大概195咧，又可以買翻貨嘅，係啦。咁暫時睇咧，佢個而家仲喺個15至3分鐘圖嘅下降軌入邊，係啦。所以暫時咧就觀察住先，係啦。等佢突破下降軌咧，就會買翻嘅，係啦。跟住 NBIS 啦，今日都反彈得唔錯嘅，係啦。咁 NBIS 咧又係啦，佢其實呢支又叫出咗針啦。咁你見佢咧，其實4小時咧同2小時咧，2小時咧就係底背離，4小時其實冇嘅。咁其實點留意佢幾時到底咧？其中一個之前有講過嘅就係佢嘅 MAC 嘅柱啊，你見到紅色啲柱啊，個山啊，個動能下跌動能減弱啦，跟住加埋咧，其實呢個位咧見唔同 time frame 咧都係減弱咗。咁其實咧同埋佢1小時或者以下嘅 time frame 咧，其實穿咗零軸。咁呢下其實就係強勢嘅，即係反彈啦。咁都係啦，睇翻反彈咧，又係計翻啦黃金比例。你見佢反彈咧，其實咧已經去到0.68，咁所以咧佢如果你要追貨咧，呢個時候咧追咧就已經開始啦。咁反而 MU 或 SNDK 咧仲有少空間嘅。咁你見咧其實佢已經做咗個 high 呢個係 high 啦 high low 嘅。咁 high low 咧，如果佢再上呢下咧，其實就係開始入貨嘅階段嚟嘅。咁依家咧就唔會再追噶啦。係跟住咁仲有一隻啦 McPhail 啦，講埋先啦，係 McPhail 咧就暫時咧就做 high low 啦。咁而家咧就係睇點睇咧？而家咧就係睇呢度。咁呢度畫個整個 alert 線。咁如果佢突破咗咧，咁就都可以照追啲貨嘅，係啦。咁點計咧？都係啦，我哋呢度用個黃金比例啦。咁咧其實你見佢咧啱啱反彈緊嘅啫，佢反彈力度冇 NBIS 咁強。咁所以我哋睇咧，就算去到259咧、260咧，你假設都要入啦。咁你都有10%，咁你如果反得好啲咧，有16%至到去大概20%嘅，係啦。咁即係佢 range 係如果佢反彈成功咧，就係10至10%啦。咁個 stop loss 咧都係啦 set 翻前底啦，係啦。咁喺前底大概高少少咧都得嘅，係啦。或者咧你可以 set 個 stop loss 咧喺呢個位。呢個位225啦，再低少少，因為有時咧佢會做個2浪咧會低啲嘅，咁所以咧通常咧會 set 低少少嘅，set 大概220度啦，所以你個 stop loss 咧都大概係3.5%，咁呢個RR 就比較好啦，係啦，咁最尾一隻講埋啦，講埋 AMD 先 ，AMD 其實弱嘅，AMD 咧就其實咧就算你 short 錯咧佢都唔係升得起嘅，所以其實暫時咧見個反彈力度咧相對弱嘅，係啦，咁暫時 AMD 咧其實實際上咧就係橫行緊啦，見佢。其實咧，佢曾經試過穿啦，不過假穿咗啦，跟住之後上翻去啦。咁佢而家個橫行水平咧就大概係496至到去586之間嘅，係啦。好，咁講住咁多先，咁跟住最後咧就講埋韓國指數啦。咁其實我有講過行 WXY 啦，或者係 ABC 啦。咁咧暫時睇咧似係行 ABC 嘅，係啦。
咁佢嚟緊咧，禮拜五咧就會喺美國上啦。咁有機會咧，觀察埋今晚先啦。咁有機會咧，禮拜五咧可能都會反彈，因為佢可能而家反彈緊嘅話，禮拜五咧就去到反彈中期啦，係啦，睇佢反彈幾多啦。因為咧，我哋可以睇睇啲 crypto 嘅開歷史啦，佢已經反彈緊嘅，係啦。咁佢走勢相對上咧，淨係睇呢波嘅話，呢波跌落我係完整啲嘅。咁佢去到呢度咧，其實做咗個 WXY 啦，或者 ABC 啦，係啦，呢度已經做完咗啦。咁呢下咧其實有底部嚟嘅，係啦。咁跟住呢度咧，暫時咧我哋要確認嘅話咧，就確認佢會唔會升穿個阻力線啦。咁呢個影響嘅話就會影響到 TLAM 啦，因為佢有 hold。咁暫時所以見到咧，其實佢出咗針嘅，係啦。咁佢 ABC 完成咗之後咧，暫時都會反彈嘅，係啦。咁跟住佢反彈咧，睇個力度咧，都係咧退翻68至73嘅水平啦，係啦。咁而家反彈咗少少啦，咁上到去咧10% 至到大概18%，所以你見每一隻咧，佢平均咧都有10% 至20% 嘅反彈值嘅。咁但係我個人睇咧就係都係睇翻佢走勢啦。只要佢係做 high low 咧，咁就可以 keep，咁都係 keep 翻1-2禮拜咁樣嘅啫。係好，咁今日講到咁多先，好，再見。